上集講到，我哋去咗風景超靚嘅迪卡寶湖啊，欣賞湖光山色，晚上仲上山觀星添啊。跟住第6日出發去非常壯觀嘅灣曲國家公園啊，觀賞塔斯曼冰川嘅盡頭啊。之後就落咗去皇后鎮啦。未睇嘅朋友記得要睇翻啊！呢條片開始之前啊，記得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埋我 IG 同 Facebook 啊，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我嘅影片啊，咁就功德無量啦。第7日行程開始啦！早晨啊，咁啊而家我喺呢個 Queenstown 咧，就去坐直升機遊呢一個 Queenstown 啊。呢架車咧只可以坐9個人啊，咁啊而家出發啦！呢一朝早咧仲諗緊啊，可唔可以坐直升機啊？因為前一日咧天氣唔好啊嘛，估唔到啊早上就收到通知可以出發啦，心情有啲興奮啊，帶點緊張啊！差唔多就到呢個直升機坪啦。而家咧就氣溫係2度，嗰啲 T-shirt 啊嗰啲全部收埋晒啦。去到機場啦，首先係要將啲手袋啊、背囊啊放低喺服務處保管啊。另外啊，航拍機啊、相機穩定器啊、平板電腦啊、頸巾啊都唔可以帶上機啊。之後咧，工作人員咧就會講解坐直升機嘅注意事項俾我哋知道啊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出發啦。上飛機之前咧，我哋要磅一磅重量嘅balance架機。咁啊，當然啦，我呢個重量就好 fit 啦，冇問題啊。導遊啊帶領我哋去呢個閘口啊，準備上機啊。離遠啊已經見到機師開定門等我哋啦。哇，咁靚仔嘅機師！冇諗過喺紐西蘭啊，居然有人靚仔過我啊！我開始有啲妒忌同埋擔心啊！究竟佢嘅技術同埋佢嘅樣貌啊，係咪成正比㗎？咁啊，而家戴咗個 headset 啊，成個造型都唔同晒啊！起飛啦！由高處望落去個 Queenstown 啊，真係靚到不得了啊！再望住連綿嘅 The Remarkables 卓越山脈啊，感受下大自然嗰種壯觀啊，真係好正啊！望住咁靚嘅景啊，真係好難唔影翻啲相啊，下 like 啊！喺個影相拍片之際啊，同一時間感受到靚仔機師嗰種實力啊，全程啊揸得好 smooth 啊，令到我拍攝嘅時候更加穩定啊，真正係美貌與智慧並重啊！望到雪山啊，感覺越嚟越貼近啦，慢慢靠近個峰頂啊，準備降落啦。其實都幾刺激啊，感覺上好似咧架飛機好近個山度。我哋落機啦，準備降落嘅時候啊，螺旋槳吹起啊，山上嘅雪啊，形成一個小型嘅浪漫風暴啊！相信喺雪地上嘅團友一定係好 high 噶啦，只可惜咧，我未能親身感受啊！機師叫我哋除咗 headset 啦，落機啦！喂，落咗啦！一落機啊，第一個感覺踩落連綿嘅雪地啊，望見連綿嘅山脈啊，隱藏喺心裏面嗰種喜悅啊，開始要爆啦！實在太靚啦！哇，呢度好正啊！呢度真係一定要坐呢個直升機上嚟，如果唔坐上嚟，根本係唔可能睇到呢個景啊！我先倒抽一口涼氣啊，冷靜一下，用眼睛去觀賞，再用身體去感受個溫度啊，跟住先用相機去記錄啊！雖然我哋降落嘅地方有一嚿好大嘅雲層啊喺我哋嘅頭頂啊，但冚唔住咁靚嘅美景噶。呢啲時候影相，一支有長焦距嘅 zoom lens 就好啱用啦。zoom 前啲，避開啲雲層，影下啲遠山，就可以有一個好嘅構圖啦。好啦，咁啊，機師就話咧夠鐘啦，因為佢要收工啊。咁而家我哋要走啊，真係好靚呢度嘅。回程嘅時候啊，可以望到更靚嘅山脈啊！要把握呢個最後機會啊，將眼前嘅美景印在腦海裏，同埋部相機嘅記憶卡度啊，留待日後啊可以慢慢重溫啊！而家咧就翻到點先？一陣間我哋就坐船去呢個 Water Peak。我哋住呢間 Scenic Suites
由酒店行落去咧，大概5分鐘咧就落到個灘度噶啦，好方便嘅。但係咧就翻酒店嘅時候就會禁啲，因為你要行翻條斜路上翻去啊嘛。咁啊，但都唔緊要嘅，即係平時都應該要做多啲運動噶嘛。今日喺 Queenstown 度咧就有啲跳蚤市場啊。去 Waterpik 高地牧場啊，要坐呢一架南半球唯一仍然行駛緊嘅燒煤嘅蒸汽船啦，名為 TSS Earnslaw。咁啊，而家上船，講下啲歷史先啊！呢一個 TSS 蒸汽船啊，最早喺1912年啟航嘅，係同鐵達尼號同期嘅。不過咧呢架船咧就細好多啊，同埋最緊要仲係航行緊啊！目前呢一架船嘅船身外形啊，都仲係保持住100年前嘅樣貌㗎。船上面設有餐廳、咖啡廳同埋酒吧，仲有真人現場彈奏鋼琴名曲啊！船艙裏面嘅裝修有種華麗典雅嘅感覺啊！座椅保留咗復古嘅原木設計，同埋紅色嘅擁抱座墊啊！我而家坐呢個位係優雅座，因為咧喺我對面咧係有位靚仔咧彈緊鋼琴嘅，好優雅㗎呢個位。前面呢個咧有個小食部啊，咁啊唔知有冇呢個餐蛋麵食咧？我聽我啲 uncle 講咧，以前咧坐呢個天星小輪咧係有㗎，開船啦。而家咧出去個船頭睇下風景先啊！上得呢個船啊，一定要行出去甲板啊，飽覽下皇后鎮嘅湖光山色啊，深呼吸一啖，感受下嗰種嘅悠閒嘅感覺啊，有助消除壓力啊，保持心境平和啊。呢個船嘅下層咧都有啲歷史資料俾我哋睇噶。除咗可以觀賞湖光山色之外啊，船入面咧都好值得參觀噶。喺下層甲板嘅船頭部分啊，有一個迷你嘅博物館啊，可以令我哋更了解呢個船嘅歷史啊。同埋呢個蒸汽船嘅渦輪引擎室係採用開放式設計啊，專俾遊客參觀打卡噶。蒸汽船行咗大概35分鐘之後咧，就到達 Waterpik 啦。呢個 Waterpik 高地牧場啊，環境非常優美啊，種咗好多花草樹木啊，仲有一棟紅頂白牆嘅英式別墅啊。嚟到呢度啦，我哋首先就要去呢一個牧場著名嘅餐廳上教之家啊，享用最傳統嘅農莊 BBQ 嘅自助午餐。哇，好香啊！咁啊，今日咧食咗啲 BBQ 啊，主要食肉類為主喎。咁而家食飯啦，因為人太多，咁所以咧我哋要分開去攞嘢食啊。咁呢度有出名嘅花香味嘅啤酒啊，咁但係我唔飲啤酒啊，我都想試下，我驚飲唔晒。好啦，終於到我哋攞嘢食啦。咁呢間咧係食燒烤嘅餐廳啊。咁有啲咩食咧？就係哇，有呢個燒雞啦，呢個燒茄，呢個咩嚟啊？茄子啊，同埋呢有羊肉啦，同埋咧就有呢個新西蘭嘅和牛啊。哇，個燒好靚啊！哇！係啦，哇！我哋個導遊喺度，打個格仔先。咁呢度咧就有啲薯仔啦、紅蘿蔔啦、有啲菜啦。咁啊呢邊就沙律巴啦，好邪惡啊！攞一啲燒肉，有雞肉埋呢個牛扒，攞咗好多啊，成座山咁樣啊！接下佢先。正，呢個雞肉係正，好好味啊！食肉獸今日變咗呢隻咩啊？霹靂大肉腸，哇，好霹靂啊！嗰種感覺，燒茄子啊，好味，真係好大嚿。好啦，咁邪我都要食咗佢嘅。哇，個皮好脆啊！哇，甜品都好似幾正啊！咁我都要攞下先，幾精緻啊！睇落去都應該都幾好食嘅。呢個係紅棗太妃糖布丁啊！呢度嘅甜品咧都好多選擇啊，質素都好高啊！我就攞咗榛子朱古力撻、杏仁李子蛋糕、雲呢拿雪糕同埋我嘅至愛啊 raspberry 嘅雪巴啊！哇，呢個我中意食，好中意食呢啲嘅。係啊，好味！食嗰啲燒肉咧，食咗2嚿開始頂頂地啊，條氣盡晒㗎。
榛子塔，哇，好味，好香啊！同埋個皮唔厚啊，我好怕食啲批嘅皮啊，好厚，同埋夠甜啊，正。呢個 BBQ 午餐咧，絕對係一個燒雞真知嘅邪惡之選啊！不過真係好好味啊，好滿足啊，實在太正啦！而飯後咧，呢度係有一睇剪羊毛啊，同埋講羊嘅表演啦。但係我好多年前都已經睇過啦，所以我決定咧周圍行下，影下相，舒展下，幫助消化啦。係時候返去 Queenstown 啦！今日咧就坐咗呢個直升機啦，遊覽咗呢個 Queenstown 啦，同埋咧就 landing 咗落去個雪山度啊，真係好正嘅感覺。但坐船嘅感覺又唔同啦，架船又慢啲，個人又慢啲，影相又慢啲，感覺上咧生活得健康啲，咁啊真係慢活嘅生活啦。差唔多落船啦，前面就係 Queenstown 啦。坐緊鐵達尼號啊，要裝埋裝啊！嚟到呢個 Karawar River 啦，咁呢度係賓子針嘅發源地啊！皇后鎮嘅卡亞盧大橋係世界上商業笨豬跳嘅發源地啊！由1988年開業以來啊，吸引咗無數嘅遊客嚟玩呢一個極限嘅運動啊！而呢一條大橋嘅橫跨一個風景優美嘅山谷，河流貫穿谷底啊！參加者啊要喺43米嘅高處跳落去，可以選擇掂水或者唔掂水㗎。如果想揾個朋友啊壯下膽啊，佢哋仲可以安排2個人一齊跳嘅服務添啊！睇完人哋跳賓豬針啊，真係有啲想玩啦，不過要預訂嘅，咁啊，所以就冇得玩啦。睇完賓豬針咧，跟住我哋就落去 Arrowtown 戰城。咁而家嚟到戰城啦，咁呢個地方咧就係1862年已經有噶啦，咁啊係一個古城啊，咁啊呢度啲建築物咧冇改建過嘅，只係復修咗嘅啫。呢條街叫做白金漢街，係 Arrowtown 嘅主要街道啊，保留咗19世紀嘅風貌啊，有唔少別致嘅古典建築啊，例如呢一間郵局啊，就已經有100幾年嘅歷史㗎啦。呢條就係戰河啦，咁啊以前啲人喺度淘金啊，追溯翻1860年代啊，當時嘅紐西蘭咧正係處於淘金熱嘅黃金時期啊。由於一名礦工啊喺戰河入面啊發現咗黃金啊，結果啊世界各地大量嘅礦工不斷湧入啊，令戰城成為一個繁華嘅淘金小鎮啊。鎮入面啊甚至有一個中國嘅淘金村嘅遺跡啊。另外啊，魔戒首部曲入面啊，Frodo 俾戒靈追殺嘅時候啊，精靈女王將河水化成千軍萬馬，嗰一幕就係喺戰河度拍噶啦。大家又認唔認得呢？我就唔認得啦。哇，好靚！呢個咧就皇后鎮啦。咁而家坐呢個貢多拿上去呢個咧，阿博個峰，即係呢個博士峰啊 ，BOB 啊，博士峰。咁啊，食晚飯啦。上到呢個博士峰嘅觀景台啊，真係可以盡覽呢個 Queenstown 嘅景色啊！上到嚟呢度咧，有其他嘢玩嘅，有啲 loops 啊，可以玩呢個滑長江山啊，仲有其他嘅刺激活動啊。趁住仲未食飯嘅時候啊，去 shopping 下先。呢頂有冇啱我喎？OK 喎，呢個大
大雄啊，你快啲起身啦！你頂係哆啦 A 夢嘅帽嚟㗎，好靚啊，哆啦 A 夢。真係靚。咁我買咯。呢晚食飯間餐廳咧係全球10大觀景餐廳之一啊！今晚食呢個自助餐啦，咁呢一間餐廳個景咧都真係幾靚啊！俯瞰呢個 Queenstown 嘅全景啊，咁啊望住咁靚嘅景色，食嘢都開心啲啊，同埋都會食得多啲啊！記憶麵包，呢度種類多啲啊，食自助餐就。攞咗個炒雪糕啊，試下有冇食先，好滑啊，同埋好香，正啊！呢個好高質啊！呢個下集預告，我哋去咗世界第8大奇觀嘅 Milford Sound 美爾福德峽灣，跟住由皇后鎮飛去奧克蘭，大家敬請密切留意。